係啦。我頭先話我哋都要成立呢個社群啦。咁其實如果 CEO 喺一個有壓力嘅情況下，或者佢都走埋一齊可以分享到嘅話，其實有咩幫到佢哋咧？你覺得？或者我哋嘅願景係想點樣？其實我哋嘅願景咧，希望大家open 啲，可以講到我哋每刻嘅挑戰出嚟，然後大家可能 share 一啲嘅有用嘅五部曲咁樣，或者亦都係啟發多啲年青人咧未來佢哋嘅發展應該係點樣去處理咯。我覺得年青人呢個重點都好重要。我哋即係我自己都做好多企業啦，有時都會講，其實管理層同而家嘅年青人咧，開始慢慢有交接啊。即係咧，你諗下00後而家數一數幾多歲啊？25歲啦，即係起碼都已經出嚟做嘢啦。即係而家你同佢同你 WhatsApp 溝通嘅啫，返工同埋辭職都係用 WhatsApp 係嘛？你發覺咗你好激氣嘅時候，佢覺得好正常。係啊，以前咧早5-6年前都仲有啲8-9十合俾我哋欺凌下，而家冇，而家冇啦。到佢哋上嚟嘅時候咧，咁如果我哋唔變嘅話咧，其實慢慢會出現咗而家好多企業嗰啲中小企咧，會出現咗斷層，就係冇人去接上嚟。第一個老細就係接生意係自己啦，除咗生產同送貨以外咧，基本上都係自己做嘅。係啊，櫃玻璃都係自己去嘅。同客戶關係溝通，頭先Alan 有講好多個範疇嘅喎，公司有生產，有同員工嘅關係，亦都有對客戶。其實我哋慢慢發覺咗對客戶嗰方面或者個員工咧，其實個年代慢慢去變，個文化都有大嘅變動。係啊，所以頭先Jamie 講嘅生涯規劃啦，包括可能年青人啦，點樣同佢溝通啦，呢一個都好重要。咁有冇話社群我哋想做啲咩？想大家坐埋一齊，有啲咩行動我哋想做咧？嗱，其實咧生意固然重要啦，但係喺個 ESG 裏邊個 S 點樣可以令到回饋翻社會，其實都係一個吸引力嘅點子，俾我哋嘅企業家等佢考慮一下，咁樣去處理佢哋嘅業務嘅。咁其實我哋呢一個平台咧都係跨國嘅，咁未來咧都會訪問下，咦，唔通喺英國歐洲美國甚至係大灣區嗰啲 CEO 又點樣去做咧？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個 connection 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係啦，今次就唔使驚 CEO 冇路數，即係有冤無路數有氣無路數大家一班 CEO 走埋一齊咧，呢個 CEO round table 咧，可能就會係大家一個好好嘅位置。唔知 Alan 覺得係咪咧？如果有個 CEO grade 同你一齊，大家都有相似嘅挑戰嘅話，有個咁嘅平台，你覺得好唔好？絕對好。咁係咪大家有時我發生嘅嘢，我可以分享下俾佢哋知道，等佢哋又唔好重蹈覆轍啦。咁佢哋有咩經驗嘅碰到俾我知道啊嘛，等我打啲預防針啊嘛，係咪？我覺得好事嚟喎，呢個係咪？係喎，其實而家市場都講佢除咗話跨地域咧，同埋跨世代之外咧，其實跨行業都好重要嘅。可能我用呢個行業嘅用緊呢個智慧咧，可能適用喺唔同嘅地方。係啊，所以我中國人成日有句説話叫舉一反三。係啊，你係講中國文化都唔會點樣錯嘅。我哋在座都有啲係好熟悉中國文化嘅朋友喺度。從來古時已經同你講小心駛得咩萬年船嘅啦嘛，人哋一隻船都開始就萬年咧。冇錯，就係我哋唔持續發展先要講持續發展啊嘛。所以Jamie 其實睇到好大嘅願景，因為即係Jamie 喺 ESG 呢邊都係好專業啦，亦都係有即係可以即係佢個企業而家冇 ESG， 其實佢都好難可以擴充。好難可以發圍，所以其實時代唔同咗之後咧，反而機遇係存在嘅。係啊，咁我哋俾掌聲Jamie 啦，嚟成立呢個平台。如果你對我哋嘅內容有共鳴，請你俾個 like 嚟支持我哋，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。如果你有建議同埋想法想表達俾我哋知道嘅，歡迎你都留言俾我哋啊！如果你都關注 CEO 嘅身心靈健康，對我哋嘅議題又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撳埋旁邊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不斷嘅更新啦。